百代公司請白駒榮入泣經花後門相會話。大師開門啊！是才一見，我再也是馬房，係參媽媽禪嚟定嚟。想正在喺蒲華團離合十我都念緊呢嗰句我哋半夜唔知拜乜嘢神呢？話運平去後門外，何以有虛咁嘈？嚟把嘢拜。你話因你學故係三更半夜啊，仲有乜水會到嚟？等我聽真佢。大師開門啊！原來拎嘅聲嗱，是女野人嘅聲，知我處野家野人係種都暴利暴啊你佢是非。你莫嘅非是係人啊嘢，斯亞賓呢？我一個紅牙忽，哎呀，開！咁有意莫報師係山呢正都要搲怪如講嗰隻狐狸。大吉利是，你須知道我哋佛門大名經姿態，乃是菩提嘅正地。呢度係正經喎。咁其用雅利的二威莫鬼嘢怪嚟動我嘅煩那事，知你話
只係今咩晚到來，欲想同我傾下發啲計。冇你唔得閒啊！你企望雅族，我哋為佛打爺嚟保佑，話等你生啲翻呢個係叫阿姨，揾老公㗎，唔係揾仔啊！想我笨是呢個似家人。方便為民，乃是慈悲，咁為住你還需也要講明都講白你就變我你快呀兒嗱我係林子啊，開門啊！聽把了去門外人疏驚言語，做乜卻言來？臨時之類是我當日嘅發的妻，皆因昨嘅日佢念聲係到話來知佢同行有一個男子與佢應啲應不地嚟。係苦楚，你既已經嫁了於人，亦從知了思咯。乜你因何咁嘢你都還仲會到嚟？嚟揾你咯！雖知冤家有頭，乃債還有主家。情願嗰兩個字我都讓俾我係人痴，我從此與你斬斷呢一段夫妻嘅情義。我肯過你就得咯。等你快些回去同佢夫唱嚟夫娶任你講盡都千言，我當為虛夜語。我身為咗和尚咯，仲有咩乜心機？說啲出家的容易，乃是千人有語。歸家嗰啲難處知道係唔知。我自問今生總之唔對得你住。我哋海量都汪咸地書我為義，知你要我開門你唔使，只意事關花田理下時悲。
姨媽姨呀！如果唔開門我就死喂，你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唉，論盡咯。唉，我聽聞呢，佢門外人呢，話要生又話要死啊！佢話我係閉門都不俾納，咁就捉弄咗佢我未。唉，只想下我同佢啊，乃係結發情啊！佢又並無有過處。只咁起可又相逢都不打面呢，唉，真難咯。咁就做一個陌路嘅少兒，又難，為是我又處了家，我又處了家。都已把七情拋棄，咁又豈可無辜一嗲扮，就動了凡事，真係淨係戰退兩難。唉，我都唯有求佛打你同我做主啊！開門開呀！係咪你咪？你仲唔開啊？嗱，開啦，我怕你咯。聽聞門外亦慘凄凄啊，真係令我出家之人啊心擔已碎啊！唉，請姑娘坐下，嚟到萬里躊躇啊！